生仔嘅話要唔要揀 BB 揀翻自己嘅出生時間嘅。一直生唔到 BB 嘅揾你調嗰時候，有改變咧？去某個國家嗰個月份裏面去試多幾次，咁就中啦。可唔可以通過八字睇到呢個人有幾多個仔女？精子活動能力不足嘅八字，有啲命中注定嘅咁。即係係啊人算不如天算。係送福利啦！嚟緊12月30號晚上8點，振鴻師傅將會喺 YouTube 直播，教大家新年如何風水佈局，化開空位，催旺吉位，新年行大運。同時直播期間仲會送出免費算命，大家記得收睇啊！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啊！師傅係啊，我聽人講咧，結婚咧就要揀個吉日啦。係啱啊。生仔嘅話要唔要揀吉日？係啊，好似聽講有啲人即係為咗個吉日吉時會鋪幅產喎。一定要嗰日生。係啊，係咪有呢個必要咧？明嘅，因為始終一個人嘅八字咧都係根據年月日時呢四柱去定嘅。咁有個好嘅日子，咁我個八字個命盤靚啦，個運氣運程都會好好。明白啲父母嘅真係都想生一個好嘅小朋友，明白嘅。不過我唔係太主張咯，我唔係太主張真係去故意去擇一個吉時俾一個小朋友嘅，因為事關始終都有啲天意。又未必可以真係當日可以個吉日裏邊咧係生小朋友啊，因為有時都會係提早咗 BB 揀翻自己嘅出生時間嘅。即係我聽明白啦，即係其實有啲時候，有啲命中注定嘅咁。即係人算不如天算。係啊，有時天算係係放鬆即係咯，只係順天而行咯。所以變咗有時都唔係話父母可以揀到就揀。經我去幫啲客人去睇嘅八字咧，我都發現好多夫婦咧都唔容易生育嘅。睇得出。睇到嘅，簡單啲咁講，有啲八字係冬天出世嘅，一點火嘅五行都冇。咁佢個體質同埋係嗰個生育咧，都係比起別人咧係會特別係難生育嘅。所以變咗喺個八字裏邊都可以睇到佢易生啊、難以生啊，甚至乎我假設另一個例子，有啲男命如果克我嘅五行太多，或者係冇的話咧，代表咗佢嘅男性嘅精子咧活動能力不足。活動能力不足即係佢去唔到個終點咯。去唔到終點，咁又係懷孕唔到。咁我問過，即係有啲難度嘅問題啦。喂，可唔可以通過八字睇到呢個人有幾多個仔女？可唔可以即係可以準到呢個程度啊？都難嘅，因為始終咧，譬如有個人係4個小朋友嘅，個八字滿盤係食傷咧，有4粒咧，咁又唔係嘅。只不過喺佢個八字裏邊，我生嘅五行特別多，只代表咗佢係容易生育啫，容易生育。但佢生唔生出嚟係另外一件事。係啦，生唔生就有一個問題啦，甚至乎代表係好容易懷孕，同埋好容易生小朋友嘅。咁數量真係而家現代嘅科技嚟講，自己控制啦。咁如果你話比較少啲嘅，如果食上1粒起2粒子的話咧，你都可以斷定佢係1個小朋友或2個小朋友。哇，師傅啊，咁有一啲你個客戶啊，即係講一直生唔到 BB 嘅，揾你調過之後，有改變咧？有啊，我試過接觸個客咧，都係朋友介紹嘅。咁佢咧之前咧都一直都係想生小朋友，咁亦都係揾過2個師傅咧，唔同嘅風水咧都擺過晒，咁都一直都係唔得，都係唔得。咁2個八字命盤咧，睇嘅男嗰方面咧係嗰個精子活動能力不足嘅八字咯。咁我同個女事主講，咁係你先生問題喎，即係你就冇問題喎，個女士冇問題，所以一直都受唔到人，一直都受唔到人。師傅有咩當時點搞掂嘅？我當時咧我就教佢個方法，咁就會係喺嗰一年裏邊嗰個月，係即係嗰個月份咧係最容易懷孕㗎啦。咁啊咧佢嗰個月咧裏邊咧去一個方位。個方位裏邊咧就做多幾次，即係當然唔係話屋企某個方位啦，係某個國家咯。某個國家。去其他國家。哇！係啊，去某個國家。咁真係要師傅指點先知道。係啊，去某個國家嗰個月份裏面去試多幾次。咁啊，即係嗰個月份前咧就休息下啦。咁啊，儲下啲貨先啦，休息下啦，個體質上休息下先啦。咁啊，要飛去嗰個國家去試多幾次，咁就中啦。哇！咁啊，但係風水上咧，我都會教佢喺屋企某個方位度擺隻雞，
買隻雞，雞有啲買隻雞咩講？雞係對於風水上咧，都係個生育上啊，甚至乎小朋友上咧，都係會有嗰個風水作用。金雞報喜，所以變咗就會係擺隻雞咧，令到佢個家居風水咧，嗰個生育咧個機會率就高咗。第二就係身體上嘅調候咧，解決個問題。第三喺嗰一年嗰個月份係最容易有機會咧，嗰個月裏邊咧係試多啲。跟住之後啦，個客咧就回覆我啦，真係 exactly 就係嗰個月中咯。哇！其實我係想問，係咪因為去咗其他國家嗰個國家啲風水啊或者氣候係對氣候咯，同埋嗰年裏邊咧，嗰個方位裏邊咧，容易有啲吉慶啊，同埋有啲喜慶啊。咁亦都係嗰個方位裏邊咧，有嗰個五行啦，都會旺翻嗰對夫婦嗰個生育嘅機會嘅。如果好似我接觸咁多個例子的話咧，我通常都係擺風水，同埋係調候，同埋叫佢去睇中醫調理身體。咁講到呢度，如果各位觀眾、頻道傳觀眾有呢個需求咧，可以聯繫我。係真係助理 WhatsApp 啊，我哋呢個師傅係有幾方面嘅服務㗎。咁我哋講咗一個唔好㗎啦，咁我哋講下即係有啲人係咪子女緣特別好㗎，甚至有好多仔呢啲。即係個仔女多都係其次啊，最緊要佢哋要出色，即係會孝順我起碼。出色咧，始終咧睇翻個父母啦，睇翻個父母八字啦。咁啊睇子女咧的話咧，睇父母邊一個位置咧，係睇時柱。係最邊嗰條時柱，時柱係代表晚年同埋你嘅子女。OK。同埋個緣分咯。咁所以變得咧，你嗰個譬如咁，你係個日元係甲木嘅，咁如果係時柱係水嘅，咁有水啊，天干又好，地支又好，咁啊生翻你個日元的話咧，個木時柱生翻自己。OK。咁啊，即是代表咗佢哋成長咗之後啊，出嚟社會做嘢的話咧，會供養咯、回饋咯、養育父母咯，咁樣。如果係時柱的話，係正官又好、七殺又好，代表咗佢個小朋友的話咧，大個咗咧，佢喺工作上同埋身份地位上咧，就有一定嘅成就。係一定成就。咁啊，如果有一定成就的話，即係代表揾到錢啦，咁都可以供養佢嘅。都係好嘅。但係咁啊少見面啦，因為小朋友忙啊嘛。做官啦。正官又好，七殺又好，即係佢工作忙可以養到父母或者供養父母。咁啊，但係工作忙的話少見咯。咁有冇咩係唔好啲嘅？即係可能會少比較父母，即係佢唔孝順啦，或者係佢同我五行咯。我知劫財係咯，同我五行咯，即係大家會有種對抗性啊、意見不合啊、唔咬完嘅性質咯。係啊，所以變咗時柱有啲同我五行的話咧，就會比較上大家都會命主自己都係比較硬頸嘅。咁啊，你生啲小朋友都硬頸啦。其實都好多人會想問我，咁我可唔可以睇我個八字，知道我自己嘅小朋友個性格發展啊、性格或者未來發展啦？佢意思係我考慮緊要唔要小朋友，我好驚我有個小朋友出嚟，佢冇出息或者佢唔明。咁啊嗱，舉個例子俾你睇。嗱，如果你未有小朋友，如果你時柱，假設你係灰干柱，我之前都講過俾大家聽啦。灰干柱係庚辰庚戌，壬辰戊戌啊嘛。即係如果你個八字個時柱係灰干柱，代表咗你生嘅小朋友性格上比較獨立、果斷、硬頸執着，唔係好聽人講咁嘅性格咯。咁你個性格傾向啦。第二樣嘢，嗰個能力上都會強嘅，因為灰干柱佢哋會做嘢嗰方面咧都有自己嘅主見啊嘛。咁所以嗰個成功咧係比較容易嘅，甚至乎咧佢哋做嘢嗰方面咧都比較上比起別人咧係突出啲嘅。即係我想知佢成功關唔關我事先？關唔關我事先？即係成功之後，咁啊成功關唔關你事咧？睇翻個灰干柱啦。如果灰干柱係生你嘅五行的話咧，咁就比較好啲咯。即係佢會賺到錢都益。係啊。嗱，始終咁啊，即係我哋即係啲家長咧、父母咧，都係點樣栽培同埋教養小朋友嘅。係啊，從細到大都係教育得比較好啲，家庭觀念重啲。咁我相信啲小朋友咧大個咗咧都會回饋父母同埋養育父母嘅。即係教育更為重要。係嘅。咁其實就係我通過我睇自己嘅呢條時柱啦，我可以大概知佢性格之後，我係把佢往某一個方向去培養。都可以嘅，係等令佢發揮得更好。係，但係都唔可以忘記呢個傳統嘅呢啲家庭教育啊、孝順啊觀念係。哇！真係好神奇啊！喂，我都學到好多嘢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各位觀眾啦，如果你哋有子女方面嘅問題想要請教俊龍師傅咧，都可以去評論下方留言俾我啦，亦都可以去 WhatsApp 嗰度揾我哋嘅助手嘅。記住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啊，等我哋俊龍師傅幫大家一齊轉運。係，我哋下期再見。好，拜拜。